5分鐘做完嘅嘢，結果5日都未做完，成日話遲啲先啦。拖延症咧最中意就係你呢啲人。咦？睇呢條片之前，其實你係咪有嘢做緊㗎？你嘅拖延症又成功發作咯喎。不過我都好明白嘅，因為以前我都係一個拖延症嘅重度患者。以前對住啲唔想寫嘅稿，我就會去 pantry 斟下水啊，揾下嘢食啊。見張台其實明明好乾淨㗎，但係都要執下佢。最常講嘅説話咧就係今次死梗啦，咩稿都未寫啊。但係拖到最後 deadline，其實都係要自己做翻，冇人幫你整㗎。咁我點樣由一個拖延怪變咗個行動派？一、建立儀式感。每朝翻到公司，我會先沖杯黑咖啡啦，坐定啦，我就會打開 calendar 睇下嗰日或者個星期要做啲乜嘢。呢個 routine 係話俾大佬聽，喂，你要開工嘞喎。第二咧就係要認清 priority。有時拖延症咧唔係因為懶，而係太多嘢做，根本都唔知做邊樣先好。所以咧，我會寫低晒我要做嘅嘢，然後 set priority，逐樣 KO。咁你個腦咧就唔會亂。第三 small goal big objective，set 定一個目標，再細分成唔同嘅 task，每日做少少，唔使一次過做晒㗎，慢慢逐啲完成。最緊要有方向，會行動。set 咗個目標之後咧，你就會好想努力做到，除非你唔知點解要咁做。KO 拖延症咧唔使靠天分嘅，係靠你幾時開始做。今日就開始啦！